佢話 Crystal 啊，你係咪唔夠錢買衫啊？因為嗰陣時開始上啊嘛，已經有好多嘢機會拍嘢。但係嗰陣時我一路都唔會覺得我係犧牲咩，即係好多人唔中意佢嘅，好奇怪。但係我即係外國過嚟咧，我又冇嗰種嘅睇法㗎嘛。度期咧，我會話哦，逢星期二四我就唔得㗎 ，sorry 啊。佢話點解啊？我又唔係拍緊戲，我係要上堂。其實你想唔想入娛樂圈嘅？初初其實我唔知嘅。嗰陣時我係喺中學係愛上咗舞台劇，我係知道嘅。咁我入咗大學都係學緊舞台劇嗰樣嘢嘅。咁幕前幕後都學啦。咁我嗰陣時係因為個選美嗰啲嘢，即係你有個free trip， 我就話喂，梗係翻嚟啦。咁我老豆係以前喺香港長大㗎嘛，咁我就一路都同香港係有個好 close 嘅關係。但係就因為喺美國讀書咁多年咧，就脫離咗我自己嘅文化。咁我諗住呢個係好機會嚟香港可以即係學識。仲係追求自己個身份啦，有一來，二來就係哇掟咗我入去娛樂圈，我仲好記得我第一次去因為我簽咗嘉禾嘅嗰陣時係簽咗個嘉禾係唔知係2年4部戲嗰種咁嘅啦。咁我就約咗嗰陣時係麗晶，好多人嗰啲人即係喺電影圈嗰啲咧，就喺麗晶酒店嘅 coffee shop 見面開會傾偈嘅。咁嗰陣時就同我唔記得係咪黃佩霞，有冇印象啊？呢個佢係咪以前嘉禾嘅嗰啲咩監製啊？佢對陳佩華係啦，好似係佢就約咗我，就要同我坐低講我第一套戲嘅角色係乜嘢。咁講翻我以前喺三藩市長大咧，我係成日同我老豆去睇港產片嘅，即係每個禮拜都會睇功夫片啊，睇乜嘢，我會熟晒嘅。呢啲係我嘅童年嘅好深入嘅、好好嘅記憶㗎。睇啊，成龍金寶嗰啲。唔止啊，係所有嗰啲功夫片乜係啦，即係嗰啲少林寺嗰啲我都睇晒。好即係睇完覺得出嚟好似好威咁樣，好似識打咁樣。我係好中意啲功夫片嘅。咁去到嗰個 moment 喺個 coffee shop， 佢話 OK， 我哋就決定咗你第一套戲咧就會同成龍你會做一個角色嘅。咁我嗰陣時咧係好懶叻嘅，即係我又唔中意 show 啲咩，我唔想覺得好似好 surprise 咁，心入邊喺度跳緊嘅，即係話哇我第一條可以同成龍拍，咁但係表面上我就要扮酷，我就話 OK， 咁我角色係乜嘢啊？咁我就即係咁我第一部戲嘅《飛龍猛將》就即係都幾受歡迎咯，即係雖然我個角色好細，但係 somehow 就唔知。因為嗰個時候中意我，唔知你知呢啲嘢好奇怪㗎嘛，咁跳咗出嚟，咁我可以陸續可以拍到好多嘢啦。嗰2年嚇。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張《飛龍猛將》係啦。只不過我諗係咪 cut 咗好多戲咧？呢一場好似唔係好見係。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好得意呢套戲就係我初第一次佢幫我造型咧，電晒頭髮。咁當然因為80年代又興嗰樣嘢啦。我冇眼鏡嘅，初我拍第一日嘅咧，佢整到我好 sexy 啊！佢俾我着個短裙仔啊，冇眼鏡。咁我就問啦，因為我嗰陣時喺大專咧，成日都要 challenge 嘢嘅。我話我個角色係成龍嘅律師嘅助手，有乜理由助手係着啲咁 sexy 嘅嘢啫？唔 make sense 嘅喎。咁我咪投訴咯。我同阿大哥講話，喂，我一來唔係好舒服啦，咁樣着衫；二來唔對我個角色好似唔係好啱喎。咁佢咧就，我記得佢個反應好似覺得哇，有道理。同埋，但係呢個靚妹去 challenge 我哋啲嘢又少有，佢又唔覺得係得罪，佢就即刻揾我，就同阿何冠昌先生一齊開會，因為嗰陣時佢監製。我記得我哋3個喺入邊開會，咁佢哋就話點處理呢個女仔咧？咁多嘢講，咁佢哋又尊重我嘅意見喎。咁我就第2日開工，即刻俾咗副眼鏡、長裙，揸住個 file，爭好遠，黑白嘅。咁咧就由嗰次之後咧，我就即係對我自己嘅身份好重要地話俾我聽，我哋女仔應該 challenge 我哋嘅身份，唔好話人哋俾我做乜就做乜。咁自從嗰次之後咧，我開始有把聲，開始有信心話 OK， 我哋係應該問嘅，應該去 challenge 啲嘢嘅嚇。所以變咗我之後嗰啲清談節目嗰啲嘢咧，女人心就變，因為從嗰個時開始覺得話應該講下嘢嘅嚇。想講下話呢個
都近識世界。阿蓮就係嗰陣時簽咗你哋啦，係啦，就係阿你啦，咁仲有阿葉子薇啦、阿陳雅倫、阿劉玉婷。同埋你已經咁樣睇咧，佢哋又要着啲衫咧好靚，同埋好咩？突然間我又着牛仔褲，即係我坐個 pose 都係好現到我嗰陣時個性格。但係我都記得，即係一路我都係唔識去入呢個行，即係玩嗰種遊戲去所謂打扮嘅。我真係唔識嘅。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哋唔知喺嗰啲唔知咩 banquet 咧，即係同嗰班演員成龍嗰班嗰陣時就梅愛芳就坐我隔離，因為我哋係嗰套警察故事續集，我哋走一個慶功宴。咁我又好中意着牛仔褲，即係我啲女仔性格都係我自己嘅性格，我中意着牛仔褲。跟住我就着另外一個 top，咁我去到咧，咁啊梅愛芳好有心嘅，即係佢話 Crystal 啊，你係咪唔夠錢買衫啊？佢話唔係啊，佢話因為如果唔係我就有衫可以借俾你用嘅。我覺得佢好 nice 咁樣去做，但係我覺得佢個意見咧就令到我即係要笑啦，即係我係根本就唔適合，我唔識去打扮嘅，喺娛樂圈咁多年都冇改過。原來即係同埋即係幾得意咯，即係嗰種我諗好多人入去就有個概念係覺得要點樣打扮或者點樣玩遊戲，同邊啲人 social 嗰啲嘢要做咯。但係我從來冇玩過嗰個遊戲咯。因為呢啲相我都見到嗰陣時嘉禾嗰個 office 啦，你有多唔多印象咧？嘉禾嗰個 office 其實哇！有警察佢哋續集嘅開鏡，我諗係啦。其實我好有一個 special memory 嘅嘉禾，因為我初去咧我係大學都未畢業，我係大學第3年，我冇嘢做㗎。我簽咗佢哋冇乜其他嘢做，咁我得閒冇嘢做就會入去嘉禾，即係同人。咁我就變咗，因為我一路都中意幕後嘅，咁我就大哥嗰陣時就俾我去參與佢哋嗰啲後期工作咯。咁我就唔係拍緊嘢嗰陣時咧，我就會跟佢哋睇後期配音啊、配效果啊，我就會跟足晒㗎。所以我同嘉禾、威和係好有親切感嘅。不過嗰陣時你啱啱翻嚟嗰陣時，你啲廣東話有冇好難同佢哋溝通到？到而家都係甩甩咳咳㗎。係啊，同埋因為初係同成家班，我中意同嗰啲幕後即係嗰啲人相處多嗰啲演員。老實講，因為我覺得嗰啲好多啲藝人咧都係中意即係覺得自己好 special， 我又唔係嗰種人。咁我覺得總之係同啲幕後工作人員舒服啲啦。咁嗰幾部都係成龍嗰啲咧，就同成家班一齊合作。咁佢哋又當我好似靚妹咁樣啦，咁啊同佢哋出去譬如食飯啊嗰啲嘢，咁佢哋啲語氣啊口語都係比較粗啲㗎嘛。咁我學嗰啲中文就從佢哋學嘅。粗口啊！即係我唔識啲正經嘅中文咯，即係從佢哋，我真係賴佢哋咯。我冇正經學嗰啲嘢，因為我細個喺香港住係讀到4年班嘅啫，所以我中文程度係真係去到嗰度嘅啫，所以要好努力咁樣學翻啲廣東話。咁你嗰陣時啱啱入嚟即係嘉禾嗰陣時，你爹哋媽咪有冇話都好即係睇你咁學壞啊？定咩嗰啲會唔會都冇？佢哋即係。佢哋當然作為家長都擔心話你咁細個你自己過去住，你惹到嗰啲娛樂圈好多麻煩嘅喎。但係佢哋都 trust 我，覺得我應該可以即係應付，我唔會走錯路即係咁樣咯嚇。好似我記得警察佢續集咧，即係入邊啊，你都有啲打啊嗰啲就一場，即係唔知復審啊、大智慧嗰啲難唔難呢？嗰陣時佢教你成家班佢哋咁樣。但係因為我以前係跳舞底嘅，我初讀舞台劇我都有讀舞蹈㗎，咁我不嬲都係中意好 action 嘅嘢嘅，所以我係中意嗰種挑戰嘅。佢就俾嗰啲嘢我做，其實如果有機會即係嗰陣時做多啲action嘅嘢，我其實係會中意嘅。我真係中意嘅，咁所以嗰種嘅挑戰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嘅挑戰咯，同埋好玩咯。所以咪就話成日同嗰啲成家班一齊合作都係玩，一齊玩開咯嚇。不過後期咧，我有一套好中意咧，就係即係麥大傑導演嘅《夜風狂》。係啦，點解你咁中意嗰套戲咧？呢套我覺得我真係好少女嗰陣時，因為真係係啦，我同你講真係，因為嗰陣時就洪金寶大哥啊、成龍大哥嗰啲戲就多數都係大男人主義啲嗰啲戲啦，或者嗰啲笑片啊，麥嘉啊、新藝城嗰啲都係。就算啊張艾嘉嗰啲咁嘅差婆都係，其實最尾都係入邊有都係小鳥依人啊，即係好唔同，即係最尾都係大男人嗰啲戲啦，係啦。呢套就反而我覺得阿麥大傑導演就揾到你哋4個女仔嗰個特質，就即係由頭帶到尾，即係有個故事又好得意啦，喺1萬嗰度發生，係啦。你記得嗰陣時係咁？你嗰陣時係咪都係嘉禾㗎？仲係定係外借出嚟定點啊？呢套其實
嗰個唔係嘉禾片嚟。呢個唔係，好似咩羅維公司嘅。哦，咁咪係外借咯，係啦。因為我其實好早完成我嘅嘉禾嘅合約嘅，我係嗰2年4部咧，係第1年我就拍晒嗰4部戲，所以可能係去到尾咧，我係仲要好得意。呢嘢瘋狂係我翻嚟住咗1年嘅咋。拍晒嗰4套戲咧，因為我頭先話我未讀完書嘅，我係讀到第3年，我爭1年畢業嘅。咁我初我就覺得我一定要畢業嘅，咁我就話，仲要係拍緊《夜瘋狂》嗰陣時，就話最後一晚拍咗 last day 咧，我就第2日就飛翻美國㗎啦。我仲好深刻，因為我就記得我哋圍住幾個，我同阿 Dodo 李美鳳啊，佢哋幾個一齊坐喺度，Dodo 就同我講話。你點解你咁傻要翻美國？你要 give up 晒呢啲嘢啫，因為嗰陣時係開始上啊嘛，已經有好多嘢機會拍嘢。但係嗰陣時我一路都唔會覺得我係犧牲咩，我覺得犧牲係如果我翻唔到去讀書，咁我到今時今日都做唔到我博士，我唔可以做我自己。但呢啲係我自己想做嘅嘢㗎嘛，咁我就唔覺得係咩大犧牲咯。但係佢係現實，同埋佢係講啲嘢係真嘅，因為我讀完書翻嚟咧之後咧，呢啲機會係變咗嘅嚇。但係我嗰陣時都已經中意做幕後，所以唔覺唔緊要，唔緊要係啦，係啦，係啦。如果呢套戲入邊，你覺得你同阿 Dodo 佢哋或者阿李美鳳佢哋、阿陳奕詩啦，仲有佢哋嗰幾個係咪都玩得好開心？好玩啊！嗰陣時，我哋因為大家都好 happy 咁樣，日日都圍住同埋你知港產片嗰陣時咧係拍得好快噶嘛，咁啊連續成日都見噶嘛，咁啊係啊，拍得好開心同埋傻咯，都未試我好少，我係唯一有僵屍醫生，但係好少拍啲傻戲咯。咁嗰個我真係好13點，咁啊即係好唔同我自己嘅性格咯。但係就好玩咯，可以。真係好驚啊！好係咯，嗰啲入邊就好，即係做嗰個好似類似即係 7-11嗰啲收銀。係咯，即係同我個生活係好隔得好遠嘅，但係就可以。玩一個即係靚妹角色係點樣可以咁樣癲化啦，同埋即係好即係好成日好神經咁樣嗰啲咁嘅角色咯嚇。同埋呢啲戲咧，我即係多數都係配音啦。你自己會唔會有冇話其實想自己配翻或者？我諗佢哋都唔俾我啦，就算我想，啲中文咁差。嗰陣時係咯，你話齋係唔興噶嘛，所以冇諗過呢樣嘢。幾時開始唔配音㗎？其實我諗係嗰啲咩《小林人周記》啊，即係我諗都係呢幾年嘅，即係89係啦，咩三人世界嗰啲開始係啦，中意星三嗰啲係啦。不過嘉禾嗰時你都有拍咗另一套咧，就阿陸劍明導演亦都係4000金，都係全部女仔。開心啊玩得，因為嗰陣時我同鳳變咗好 close 啦，佢直情好似我家姐咁樣。同埋即係我哋4個好唔同性格㗎嘛。and then 仲要係嗰種懷舊打扮咧，又好玩。嗰陣時阿黎明啱啱出嚟，即係哇！我真係好深刻啊！呢套戲咧係我係好開心地，因為又係初嚟咗香港又唔識人，咁同呢幾位師姐係同佢哋合作係一個嗰陣時勵志都係即係好多人唔中意佢嘅，好奇怪。但係我即係外國過嚟咧，我又冇嗰種嘅睇法㗎嘛。咁我個個都可以同佢哋傾得埋嘅嚇，所以。嗰陣時，你記唔記得阿黎明嗰陣時點樣同你一對嗰啲做？係啊，係咯，好似個個都唔識嘅我實嗰間，同埋我有一場戲，佢就用咗我舞蹈底咯，佢就俾我跳舞，跟住佢就喺嗰度識我咁樣咯，喺個故仔，係啊。咁嗰陣時係咯，阿陸劍明導演你覺得點樣？因為你都同佢有僵屍醫生啊，佢係咪都中意揾你？你覺得係咪？知咧，即係呢啲嘢我都好耐啦，唔記得咗啊。但係總之係好開心個過程咯，即係冇乜，我又冇話同佢好 close，但係即係可能佢覺得我又好唔同角色嘅喎，僵屍醫生同呢個嗰個又係傻傻地。呢個笑片喜劇為主，呢個就係啦，個處理好唔同咯，所以我又自己又比較中意4000金嗰個，因為你就即係嗰種文藝片咧，仲要係懷舊，同埋諗翻我哋中國女仔嗰種嘅角色我又覺得特別啲咯，係啊。不過咁啱就係咯，你就啱啱有2套都係你自己即係有多啲發揮，即係女仔嘅戲啦。自己嗰個心態都係咪你又唔係好中意做嗰啲即係啲大哥嗰啲花瓶？咁你咪如果有撞到呢啲戲就你覺得開心啲，會拍啲咁。你提咗我一樣嘢，係嗰陣時我初有接一套叫係《霸王花》。係。本來我有份嘅。係。咁嗰陣時我係拍緊唔知邊幾套係啦，我唔知嗰年。咁咧我就係嗰啲。
唔係話唔捱得，但係我覺得點解我要咁辛苦接多一套戲，同埋嗰套戲係咁 commercial， 你話齋嗰啲咧，我又覺得我即係唔係好。有冇我唔關冇所謂嘅，老實講，佢就係要一班女人喺度好熱鬧，咁呢個做咩乜嘢？係啦，咁我覺得我嘥咁多辛苦時間去為咗拍多一部戲，我又唔係貪嗰啲錢，同埋咁辛苦要接多幾樣嘢，我唔係好似阿 Dodo 可以拍九套戲，我2部已經好辛苦啦。同埋我啲價值觀就係咁咯，因為我又要part of 我啲生活，我又要夠時間做我自己想做嘅嘢。譬如我中意跳舞，我跳芭蕾舞，我要繼續每個禮拜佢哋幫我度期咧，我會話逢星期2、4我就唔得㗎，sorry 啊。佢話點解啊？我又唔係拍緊戲，我係要上堂，咁佢覺得好得意咁。但係我堅持咯，所以我就嗰陣時又係同嗰班係咪嗰個係嘉禾嚟嘅，係咪霸王花？係啦，嗰陣時我話唔得啊，咁佢哋都好彩佢對我好，因為簽咗咧，本來你唔可以一定要做啦。跟住佢哋又話又係呢個搞震呢個外國鬼妹仔，咁後尾佢就俾我咯。我拍咗2、3日戲嘅，跟住佢話 OK， 你唔使拍啦，咁我自己退出。係啊，唔記得咗添啊，初。哦，係啦，即係如果係嗰個年代，我諗就係啦，應該你都要有份做霸王花嗰啲。係啊，就係咧，因為你自己係啦，即係自己想跳舞啊，即係想做嘅。我想做自己啲嘢。我深刻就係要同阿李連杰試戲嘅喎。點解阿 Crystal 做咗副導演嘅嘛？嗰啲記者都過嚟，即係因為我開緊工又唔好意思做副導演，佢哋又想訪問我。只拍一套叫《黑雪》咧，嗰陣時我諗佢唔係好中意我嘅，因為我成日都challenge。